歡迎由頻道開始前一定按讚，今日玩巔峰極速啊！今次就繼續嚟開嘅 RX7，我要彎轉，我要咪加速，再嚟嘅直線加速，呢邊轉入咗，我暫時仲未有人超越到。我要彎轉，早咗少少入彎添，OK 嘅，好加速。我要位直線加速，俾部二車科衝啊！我要位再加速，我要彎轉，我再加速。前面呢個就係嚟嘅轉右。我啱啱個彎漂得靚，呢邊再加速。我就快到終點啦！哎呀，加咗0.45秒。我要位就入彎，減咗速啲，再加速。前面呢個彎轉咗 ，OK，哎呀，遲咗少少入，唔緊要，好，前面呢個位再轉右。我前面係終點啊！好啦，呢條片就咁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